居然有啲友仔話我吹水強，之所以咁犀利，係因為專揀啲脆皮仔嚟搭。你話笑唔笑死人啊嗱？可能仲未知，我吹水強喺峽谷12歲就出嚟行，食嘅鹽多過佢食縮水啦。咩大場面未見過啊？抖音都成1000幾個粉絲，你當我流㗎？我使鬼揀啲脆皮仔嚟搭？唔信你睇呢期隻豬夠大隻夠硬淨啦啩？一般嘅對手我52秒可以攞佢一血，但隻豬皮厚啲，可能都要分半鐘左右。你咪以為我喺度吹水啊？雖然佢係大隻，但佢唔夠我靈活。嗱，大家見啦，我就喺佢眼嚟睇下樣下，佢吹我唔脹嘅。哎喂！正仆雞嚟嘅，衝入個塔嗰度打人，唔同佢玩啦，換隻豬嚟打。嗱，好明顯呢隻真係冇啱先嗰隻咁勁啊，不過就啱晒我心水，因為識我吹水強嘅人都知，當對手唔係好勁嗰陣時，我真係好犀利。無可否認呢條屋契真係好襟打，食米嘅力都出啦，佢都仲可以喺度跳，不過都未受開心詞，俾我吹水強及到嘅人後，基本上都係九死一生。一場戰鬥嘅輸贏真唔係得個衝字㗎，正所謂細節決定成敗。俾佢窒咗下唔緊要，直頭 A 佢。打咗沉默，有一個飛鏢封佢去路重劍推。嗱，睇到未？學識咗嘅話就嗱去兩步啦，我保證你0用10分嚟見我。一個出色嘅邊路係要神龍見首唔見尾嘅，試問佢又點諗得到我喺上路成100幾公里走過嚟呢度埋伏呢？仲有一個定啲嚟，我直頭手起刀龍一嘢落嚟，望咩僆仔收你皮！我唔知係唔係順風國嘅原因，我而家成個人好似打咗雞血咁，真係好鬼生猛。你睇佢哋2個人喺度，我硬都唔眨啊，係咁衝入嚟就知道我有幾沙膽啦。其實我係有備而嚟嘅，當今世上安琪拉射條激攻出嚟，試問邊個可以抵擋得住啊？你自己話。江湖傳聞有人話直抽者嘅話冇人可以抽得過貂蟬啊！講呢句說話嘅人真係對我吹水強嘅實力一無所知。我就當你加埋隻豬又點話呢？我之前就講過，我癲起上嚟嗰陣時，你冇3個人真係搞我唔掂嘅，唔係講笑㗎，想走太遲啦，攞你命，死火！